嚟緊咧就係中秋節同埋國慶節啦，咁雙假期間咧，中山樓盤呢邊有咩活動呢？我哋今期大家嚟到中山嘅城區呢個位置啦。咁我身後呢個樓盤咧叫做德寶怡高嘅，呢個樓盤咧都喺中山呢邊咧都係非常有口所碑嘅，而且個質素嚟講非常之數一數二嘅嚇。咁佢當其時樓價都非常之高價，2萬零蚊嘅單價，而依家咧全部都係嗰度清緊貨啦，咁係帶俾大家着數，所以我哋今期帶大家嚟睇睇呢個樓盤依家清緊尾房咩階段。咁佢依家咧就主要在售緊5棟、7棟同埋8棟嘅，咁主要貨量比較多嘅話咧就係7棟呢一邊。當其時咧樓價平，即係今年嚟講唔使對比翻之前啊。今年嘅樓價嚟講咧，都係要比較高價嘅嚇，1萬幾蚊、13000、14000蚊。依家咧都係每平方米減少咗1000、2000蚊左右，所以咧佢足平咗每一套平10幾20萬左右。咁你平嘅呢個20零萬，你愛嚟裝修、愛嚟買家私家電係完全足有餘嘅。咁呢個咧就係依家好鬼平嘅一個價錢，單價經11000零蚊到12000蚊之間就可以成功上到車。你可以咁樣理解啦，喺博愛里比博愛里平幾百蚊就可以成功攞到呢套單位啦。咁佢呢度咧7棟咧係賣緊嘅面積段咧係128平方同埋110平方米大三房單位嘅 ，OK。咁佢主要清價尾貨咧，全部每7棟成棟全部愛嚟清貨，唔係之前講緊話4樓啊、5樓啊或者14樓呢啲難聽嘅 number 或者話低樓層。依家講緊清貨咧係譬如講10幾樓、11樓、13樓、15樓、18樓嗰啲中高樓層，又或者係高樓層19樓、21樓、23樓呢一啲嘅 ，OK。好，咁我哋5棟呢一邊咧，仲有少部分貨量108平方同埋128平方，咁仲有8棟啦，就係219平方大平層單位嘅。好，咁我哋依家再睇過嚟啦，我哋依家咧就係小區下邊啦。咁大家要睇翻啦，咁呢個樓盤咧去邊度都方便，點解咧？佢呢個3個字咧行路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 Shopping Mall， 4個字行路咧就可以去到 Top Park 廣場富逸城嗰邊嘅。咁而且咧佢樓下咧都係有足夠成熟嘅商圈，特別咧我哋睇翻佢對面咧就係廣聯博爵同埋東方明都呢2個比較成熟嘅一個住宅區，所以咧大家睇翻佢下邊一條食街，間爆滿晒嗰啲鋪頭。即係你要食街，譬如講美宜家啦 ，OK， 咁中字大藥房啦、豬腳飯啦等等，呢啲要買餸嘅、消費嘅、細型嘅，着住拖鞋落街你都可以行得到、消費得到。同時嘅話咧，佢呢個樓盤下邊咧都係有呢個新鮮超市，就係佢小區嘅呢個出入口呢個位置，所以足夠方便你去消費。同時嘅話咧，就如果你去銀行嘅話，佢呢邊出邊都有2間銀行喺出邊嘅，咁佢都可以坐我哋公交車去到中山各個地方都方便。咁最緊要咧就係佢呢個幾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中山市嘅最大嘅城軌站中山站。喺中山站咧，你就可以去到廣州南站或者係珠海站，係會成為以後成個中山最大嘅一個樞紐站 TOD 樞紐站。同時嘅話，27年啦，你中山站嗰邊你要通地鐵，會去到廣州珠江新城都係好方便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即時去小區裏邊睇一睇，佢裏邊嘅空間更加係點樣？嗱，呢個小區出入口嘅位置啊，咁你如果有人過嚟嘅話咧，佢都係有業主通道啦，人面識別先可以入到嘅。嗱，佢呢度咧就係有小區咁樣出入嚟嘅一個通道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佢小區嘅園區裏邊啦。咁小區園區裏邊咧，大家睇翻，佢可以講一半公園一半住宅。點解咁樣講法咧？就係因為佢綠化率超鬼高啊，49% 嘅綠化率嘅。咁呢一個咧就5座，咁5座嘅後邊咧就第7座嘅。咁就我哋等陣會去實體樓樓上影俾你睇嘅，我哋即刻去片睇睇。
11,000蚊左近嘅單價就可以上車，咁靚嘅市區景，大家睇翻。嗱，呢個景超絕㗎，絕喺邊度呢？我一步一步同大家講翻。我左手邊呢度呢，呢棟高高地嗰度呢叫做 Coco City 嘅。咁 Coco City 行過嚟少少，嗰個黃色嘅樓宇嘅旁邊呢，就係富逸城嘅 Top Park 廣場。呢兩大商圈呢，離翻我哋呢邊行路過去，僅需要3至4個字就可以行到，即係行路咋，唔需要你坐車。樓下呢，就係可以行過去中山路咁樣行過去嘅。咁而且嘅話呢，你要 shopping 嘅話，除咗呢兩個商場之外呢，你樓下都係有街市嘅，即係我哋旁邊咧都有街市。咁佢呢度咧有佢嘅寫字樓，你如果話辦公啊各方面都方便，因為咧佢呢度係有佢嘅一個入立電梯嘅總部啦，中國鐵塔嘅總部啦，萬科集團總部啦，仲有2間銀行咧都喺呢個商業中心呢邊嘅。咁我哋再睇翻前邊呢個咧有五馬峰，咁呢個五馬峰呢個綠色嘅呢個山過去少少，嗰2座高高地嗰度咧就奇光三城啦。嗱，我哋依家所處呢個位置就係依家做緊特價嘅樓層，平過你即係出街買餸咁平啦，各位街坊。因為咧依家呢一棟7棟咧全部清緊尾房。咁我哋依家所處位置係23層高嘅23樓，23樓呢一套都係現樓，咁都係11,000零蚊嘅單價就可以成功上到車，128平方3加1房。我哋從頭開始睇翻。嗱，我哋買落嚟咧，即係睇即所得，因為佢都係清水樓交付。咁你如果要參照翻佢裝修方價咧，你可以睇翻我哋視頻最尾下，會慢慢同大家介紹翻佢嘅一個裝修設計嘅一個建議俾到你，因為佢有視頻單位。嗱，佢2梯4房，呢一房咧係嗰度裝修緊啦，因為人哋都係入住緊啦。頭先我哋輕地推開門去睇，人哋嗰啲工人都係嗰度施工緊，都係128平方。OK， 咁我哋依家行過嚟，嗱，入門入嚟之後，呢個咧有露台，呢個露台部件咧送一半面積俾你，咁你收樓之後可以封窗處理，做翻一個飲茶室、房間都可以。咁跟住再行過嚟啦，呢個咧就係你嘅廚房。咁你廚房出嚟咧就有一個生露台，咁佢生露台咧就可以望到佢裏邊嘅別墅啦。冇錯，呢個小區就有別墅，因為佢不嬲呢個小區好鬼大，300畝地嘅。咁咧有別墅、有寫字樓、有高層住宅。咁佢呢個別墅都好鬼貴啊，因為都1000零蚊，1000幾萬啊一套。OK， 咁跟住佢後邊咧有技術學院、實驗中學，都係呢個附近嘅，所以喺呢度住嘅話咧，你都係非常之有學校嘅一個氛圍喺度嚇。好，咁我哋依家行過嚟呢個節廳設計3.6米嘅一個開間啦。咁跟住咧行過嚟咧就係我哋頭先出街睇到嘅佢嘅一個景觀，大家睇多一次，因為佢依家呢個係實體樓，咁啊就眾多樓層選擇。之前咧就係攞出嚟買咧特價咧就係4樓啊、5樓低樓層或者14樓嗰啲，咁依家攞出嚟買樓價，即係樓層嘅話，佢真係好有心思攞出嚟買咯，所以佢有咁多樓層出嚟。咁而128平方咧就19樓、21樓、23樓，所以我哋揀咗呢個23樓俾你睇。好，咁我哋依家睇翻呢個咧就係洗手間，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大房間，呢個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咧仲有個洗手間擺喺度嘅嚇，咁佢主要係望住呢個斜斜地嘅別墅景觀，同埋佢對面嘅樓宇。好，咁我哋依家再睇翻呢度出咗嚟咧，就係第2間大房啦。呢間大房佢嘅視野景觀同我哋頭先主露台景觀一致嘅，望住出邊嘅商業中心。好，咁我哋依家再睇翻第3個房間。呢間房細少少嚇，都係一致嘅呢個氛圍。
好，咁呢一個咧就係128平方，俾到你3+1房，128平方嘅，咁就7棟呢一邊。咁依家帶大家睇一睇7棟嘅110平方係點個景觀。咁呢個都係即係即所得，係屬於清水樓交付嘅。咁你 total 計落嚟呢一套140零萬就可以成功上到車，首期20萬左右啦。咁呢個清水樓嘅裝修標準咧，即係裝修設計，我哋擺到視頻嘅最尾，有興趣咧都可以睇翻嘅，因為我哋會影埋示範單位俾到你去參考。好，我哋一齊去睇睇7棟嘅110平方係點個情況，點個景觀，我哋一齊去片睇睇。依家咧就嚟到110平方米3房嘅實體樓，帶大家睇睇。我依家所處嘅位置咧係15樓嘅高度，帶俾你睇到嘅視野係點個樣咧？即刻揭曉。嗱，依家呢個就係15樓嘅一個高度。其實15樓咧都唔算矮啊，中高樓層嚇。咁我哋左手邊咧就睇到千零萬一套嘅別墅。咁跟住咧，更加貼緊翻下邊嘅園林景觀，同網球場等等呢啲都睇得到，睇得好清楚。咁而且嘅話咧，我哋右手邊呢邊，大家可以 feel 到咧，佢生活氣氛非常之濃厚。我哋右手邊呢度呢個小區叫東方名都嘅，咁佢都係有年頭嘅小區，所以佢入住率都比較高。下邊咧一條街咧有食街啦，同埋生活用品呢啲全部都係非常之濃厚，所以我哋喺7棟呢邊行落嚟咧2分鐘左右啦，都可以行過去嗰邊消費，非常之方便。呢個咧就係15樓俾到你嘅景觀。好，我哋依家帶你睇睇佢嘅一個裏邊間隔，3.6米嘅開間，餐客廳一體化。咁廚房咧就喺入門嘅右手邊，廚房比較細少少。不過好就好在廚房出邊咧有個生活露台，所以佢生活露台又望住對面嘅東方名都下邊嘅食街，所以蘭州拉麵啦、龍宮豬腳飯啦、沙縣小食啦，大家可以睇到咧。我係呢個方向可以睇到每間鋪頭間間爆滿嘅，即係冇一間係吉鋪嘅。咁而且啦，呢個咧噼里呱啦嗰度裝修緊，呢個星咧其實係呢個係屬於清水樓，所以佢都係清水樓交付嘅。咁如果你想要參照翻佢裝修嘅一個 DIY 設計，你可以參照翻我哋片尾嘅帶俾你睇嘅佢嘅視頻單位，去參照翻咁樣設計。好，咁佢3個房間，呢間係細房啦，細房東南朝向嘅，擺到1.2米嘅床。OK， 咁呢個咧就第2間房，大少少啦，咁就活動空間大啲，1.5米嘅床擺得到。呢個咧就公用洗手間嘅位置。OK， 咁跟住呢度主人房，主人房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嗱，呢個咧就係佢飄台位置啊。咁呢個位置咧，多咗一扇窗俾你，所以有南北通透嘅一個效果。咁呢一隻咧就110平方米3房嘅，咁喺7棟呢個15樓嘅一個高度帶俾你睇嘅一個景觀效果。咁佢呢個 total 總價就110萬左右啦，左右都可以上到車，而且係現樓。好，我哋依家即刻帶大家去睇睇示範單位裝修效果係點樣，我哋依家去5棟嗰邊睇睇。Hello， 大家好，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嚟到5棟呢邊嘅實體樓啦，亦都係示範單位11樓呢一度。咁我哋頭先咧就帶大家睇咗7棟嗰邊110平方米嘅實體樓。嗱，咁趁熱打鐵啦，我哋即刻帶大家睇睇5棟呢邊108平方米3房2廳2衛嘅。咁佢一樣嘅間隔，咁佢去做翻點樣嘅裝修 DIY 設計俾到你參考。咁靚嘅環境睇下，咁靚嘅餐廳睇下，廚房睇下，哇，超靚啊！咁樣唔話俾你知，你都會諗唔到佢係108平方咋。嗱，佢本身呢一隻戶型，佢戶型缺點咧就係佢廚房細，但係廚房細咧，佢就將佢廚房出邊嘅露台咧打埋一齊，打埋咗之後仲隔咗一小段咧，
就可以連接到我哋即係出邊仲可以連埋一齊，即係擺洗衣機、晾衣房啊咁樣。OK， 呢個咧就係佢廚房設計嘅一個亮點啦。咁跟住咧，再睇過嚟餐廳。餐廳咧就4至5人餐台，擺個餐邊櫃，咁你儲物空間就更加多啦。OK， 咁跟住咧呢邊仲可以擺我哋嘅雪櫃，所以佢點解廚房做 open kitchen 就係佢擺我哋嘅一個雪櫃嘅話咧，呢邊就有個空間俾到你擺。咁我哋依家再睇翻過嚟客廳都係3.5米嘅客廳啊，但係佢咁樣睇出嚟。咁樣字咁樣睇過嚟好舒服。嗱，呢個咧就係佢小區其中一個出入口嘅位置，咁就可以睇到出街嘅街景啦。出邊咧就係東方明都，呢個東方明都下邊咧都係一排嘅食肆，好多選擇。係啦，咁大家睇翻。咁跟住我哋左手邊呢個技術學院啦、實驗中學啦，同埋1000幾萬一套嘅別墅啦。都係左手邊。好，我哋主要參考翻呢一套嘅裝修風格。當然呢一套喺5棟呢一邊嚟講咧，仲有幾頭貨量嘅。呢一套係108平方。咁大家要 feel 到咧，我哋企喺呢度，佢有3.15米嘅層高，所以我哋行入嚟之後，覺得呢個層高嚟講，一啲都唔矮，好舒服咯。我第一感受係咁。好，咁呢個咧就第一個房間俾到你參考。一個小女兒房，1.2米嘅床。OK， 咁呢個咧就深段式嘅洗手間啦，即係洗手刷牙互不干擾啦。好，咁呢個第二間房咧就客房啦，或者 boy 房啦。OK， 咁都係做咗一個雙層隔音玻璃設計啦，咁就望到出邊。依家11樓高度，望到下邊嘅小區園林。都冇得好靚，咁啊講到小區園林都要同你講下，你有冇 feel 到下邊嗰啲樹咧綠綠地咁樣好多？咁啊講到佢嘅綠化率咧49%，好鬼高嘅。OK， 咁所以佢就一半住宅，一半就係佢嘅綠化，即係好似住喺公園咁樣。好，咁我哋依家睇睇主人房，主人房都係做咗南北對流。一入嚟南北對流，咁佢呢個窗呢度做翻一色過嘅衣櫃啊，咁啊一個2米床啦，咁佢都係望到下邊，即係出邊嗰啲游泳池啦、籃球場即係操場啦、籃球場啦，都睇得到嘅。好，咁呢一隻咧就108平方喺5棟呢一邊嘅示範單位，俾到你參考。你如果中意呢一隻風格咧，你就可以參照翻咁樣，將頭先睇嘅7棟嘅110平方，按照翻佢咁樣嘅一個裝修 DIY 設計。呢一套嘅話，11000蚊左右嘅單價就可以成功上到車，而且仲有火炬區政府嘅補貼2萬蚊，即時送到你手頭上嘅。好，我哋依家去睇一睇5棟128平方嘅示範單位點樣？我哋即時去片。我哋頭先睇咗5棟嘅108平方示範單位，接落嚟帶大家睇呢一隻係5棟嘅128平方米嘅示範單位。咁大家去睇翻呢個圖7啦。咁我哋頭先睇嘅7棟嗰邊嘅實體樓要用呢邊咧都係有間房去做一間細房，所以佢係3加1房嘅。我哋即時開片睇。嗱，大家睇翻，呢個空間好鬼大間啊！咁你都可以喺7棟嗰套23樓嗰個128平方，你呢個都可以咁樣做咯。即係本身係一幅牆體，咁咧可以將佢嘅餐客廳打通埋一齊，令到佢成個空間咁鬼大，係咪超大咧？好舒服啊！真係。咁我哋先睇睇佢嘅廚房。廚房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所以可以令到佢廚房空間感更加大。因為不嬲佢廚房細咗啲嘅，但係佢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咁跟住咧，佢呢個咧本身係露台佈建嘅面積啦，咁啊買一半送一半，
當然交樓嗰陣時，呢邊一幅牆，你打咗台之後咧就連埋一齊。咁佢點解環視一圈好似覺得佢空間大咧？就係、因為佢發展商好鬼精靈，因為佢呢度咧做咗一個鏡啊。咁啊做呢個鏡之後，可以令到佢成個空間咧，將佢放大咗2倍嘅，咁樣睇上去嘅視野更加大咯。OK， 咁再加上一點就係佢層高足夠高，3.15米嘅層高啦，所以佢令到又高又大嘅感覺。咁呢個3.6米嘅一個開間啦，咁啊佢做咗一個電視背景牆嘅。好，咁呢套咧喺5棟嚟講咧，都係仲有幾套嘅，11,000幾左右嘅單價。你中意嘅話，可以聯絡 Alison 呢邊慢慢對比。咁佢呢一個11樓啊，望到下邊嘅兒童樂園啦、小區嘅園林啦，一目了然嘅。咁啊，主要望到呢邊嘅一個小區園林景觀好鬼清晰。咁啊，有49%嘅綠化率都係睇得到。好，咁我哋依家去睇一睇3個房間係點樣用。呢個就洗手間啦。咁啊，同你講下佢出邊嘅洗手台嘅一個位置好鬼大，好長啊！咁跟住呢邊係做緊一個儲物櫃嘅一個空間啦。OK， 咁呢個出邊咁樣洗佢3段式嘅洗手刷牙壺不干擾咁樣。好，我哋而家睇翻啦，呢度咧就第一間房啊。呢個榻榻米咧就1.2米嘅床啦，咁樣兒童房都好靚咯，清骨子咯咁樣。咁呢個咧就係第2間房。呢間房咧就正常嘅1.5米或者1.8米嘅床都到，1.8米床到呢度啦。OK， 好，我哋而家睇主人房。主人房呢度咧冇乜嘢太大嘅驚喜點，即係風風靜靜。咁啊，最緊要就呢邊嘅主人房裏邊空間咧大少少啊，因為佢擺得到企工嘅位置，俾到你參考，好似人哋嗰啲酒店式嘅空間咁樣。OK， 咁呢個咧就德寶怡高5棟呢一邊嘅景觀啦，即係128平方米5棟景觀。咁我哋依家所處位置11樓，俾到你參考嘅佢裝修嘅 DIY 設計，因為發展商做咗另外嘅一個好靚嘅示範單位啊，拍俾你參考。單價嚟講咧就清價尾房5棟同埋7棟呢一邊嘅，咁啊7棟貨量比較多，同埋佢樓層都係比較多選擇，令樓層10幾樓至20幾樓都好多選擇。單價嚟講就11,000蚊到12,000蚊之間。咁額外咧就送俾你嗰個開發區政府補貼2萬蚊，直接減樓價嘅，呢個係好鬼吸引。咁啊最緊要就係依家臨近國慶節啦，咁所以咧佢樓價嚟講咧平好多，比翻之前或者前幾個月嚟講咧，佢哋都係平到1,000、2,000蚊1平方米嘅。咁樣 total 計落嚟嘅話，總價緊咗10幾20萬左右嘅一個總價，所以你就total 呢個20零萬一套嘅總價，你愛嚟裝修買家私家電完全足夠晒嘅。所以咧依家市場嚟講，發展商咁有誠心攞呢個價錢出嚟，或者咁靚嘅樓層出嚟，你得閒都可以過嚟呢邊睇睇實地對比翻嘅。咁佢呢個樓盤咧係德寶怡高佢樓下嘅商業街啊，或者去到周邊嘅商場嚟講都係好方便。Coco City 啊、富逸城啊、遠洋大順、深都會啊等等呢啲地方，又或者去到中山站嘅城軌站都方便嘅，所以咧可以不如過嚟呢邊對比翻德寶怡高、紅隧一品、博愛里、澳豐天譽等等上東新天地呢啲樓盤可以一次性對比過嘅。睇下呢度，記得 call 埋 Alison 64331695過嚟中山睇樓。喺香港有7人專車接翻你呢邊免費睇樓，我哋下期再見，記得點個讚訂我哋 channel，拜拜。